歡迎收聽原網台嘅自然療法與你，我係 Della， 今日會繼續同袁大明自然療法醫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醫療資訊同最新嘅發現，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樂嘅人生。Hello， 袁醫生你好。係 Della 你好。最近咧又喺網上面有一篇文章咧，就係由嗰個健康科普嗰度發出嚟嘅。咁佢嘅題目咧就係話，一顆壞嘅牙齒咧係真係會連累到全身喎。文章嘅內容咧就係話，牙齒嘅問題同全身多種疾病咧都有關係嘅，譬如咧癌症啦、痴呆、呼吸系統嘅疾病啦、心血管疾病啦，同埋二型糖尿病咧，都係同我哋嘅口腔健康係有關係嘅。譬如蛀牙同埋牙周病啦，其實都屬於係菌斑相連性嘅疾病嚟嘅。呢一類型嘅菌斑性疾病咧，係存在喺口腔裏邊一個好細嘅病灶，但係裏面可能生存咗成千上萬個細菌。而細菌嘅代謝產物咧，會進入咗我哋嘅血裏邊，通過血液咧輸送到各個嘅人體嘅器官裏邊，最終咧就引發咗各種嘅身體嘅疾病啦。而喺最新嘅研究裏邊表明到咧，就阿爾茲海默症咧，即是嗰個嘅老人痴呆症咧，其實同呢個嘅牙齦裏邊嘅細菌咧好有關係嘅。科學家咧係反覆喺嗰個死於嗰個阿爾茲海默症嘅病人裏邊嘅大腦中咧發現咗咧，如果個牙葉淋丹胞菌咧，即係引起牙周炎嗰啲嘅主要嘅細菌裏邊啊，即係可以喺個大腦裏邊咧就發現到呢啲有呢啲細菌啦。當研究人員咧故意用呢種口服細菌感染到一啲白老鼠嘅時候咧，呢啲嘅動物咧迅速咧就出現咗呢個阿爾茲海默症嘅關聯病理特徵啦，包括咧有嗰個 β 澱粉樣蛋白斑缺嘅累積。最令人擔心嘅咧就係喺出現咗記憶力喪失或者其他症狀嘅幾年前咧，就已經係出現咗早期阿爾茲海默症狀嘅人咧，喺個大腦中咧檢測到呢種細菌嘅毒性酶，即是表明咧呢種嘅感染可能會喺好耐之前咧就靜雞係咪造成咗一個損害啦。而呢啲發現咧，亦都引發咗人類咧對新嗰個療法咧有一個好濃郁嘅興趣喺度。一種名為咧 COR388 嘅實驗藥物裏邊咧，已經喺臨床上面模型之中咧成功降低咗呢個組織再帶住呢啲嘅 β 澱粉樣蛋白水平啦。儘管仍需要開展咗大量嗰個人體嗰個嘅測試，但係越嚟越多嘅證據自表明咧，至少有部分嘅阿爾茲海默症嘅病例咧，可能即係由呢個感染咧而誘發嘅，而唔係非純粹咧一個退化性嗰個即係嗰個嘅疾病㗎。咁啊，袁醫生啊，其實咧喺講緊咧一個牙齒對於我哋身體嘅健康咧，其實你好多年前咧已經同我哋嘅聽眾咧分享過噶啦，一個牙齒點樣即係嗰個咧關係到我哋身體各部分嘅健康啊。咁不如袁醫生，不如再同我哋啲聽眾咧重溫一下，同埋我哋咧真係遇到呢啲問題，或者我點樣用咩方法咧喺自然醫療裏邊用咩方法咧可以及早預防呢啲嗰個關於個蛀牙、牙周病嗰度而影響到我哋身體健康咁樣咧？即係牙齒對我哋嘅整體健康嘅影響咧，我哋幾十年前已經一直咁講噶啦。係。咁其實早年咧喺德國咧好多牙醫咧，其實好多德國牙醫咧亦都係一個西醫嘅。我奇怪，我都唔係好，我到時我哋而家都唔係好清晰。佢哋好多係先係西醫，再變成牙醫。係。好啦，咁所以變咗佢哋喺牙科嘅研究咧係好全面嘅。咁好早年咧就已經有呢方面嘅資訊。咁包括有本書啦，咁呢本書嘅作者咧係 Mark A. Brenner， 係一個牙醫嚟嘅。咁呢本書係1999年出版嘅，叫做 Whole Body Dentistry， 即係全身嘅牙科
OK，即係牙醫咧，牙科咧就唔應該淨係睇牙，獨立咁樣睇，係應該咧係全身嘅。好啦，咁都好幾年前咧，我就睇到份資料就講咧，有個牙醫啦，就自己自然公開咁講咧，佢話其實好多人類好多啲病咧，其實好多咧因為牙醫一手搞出嚟嘅。我話咁咩意思咧嚇？咁佢話原來咧好多疾病咧都係由我哋嘅牙齒嘅健康照顧得唔好。OK。即係結果咧就演變成咧全身性嘅問題嘅。咁好啦，咁頭先你嗰個就包括啦癌症啊、痴呆啊、心血管問題啊，咁即係可以話咧，佢基本上咧其實大部分病都係可以由追溯到牙齒問題開始嘅。咁嗱呢本書咧，我頭先所提嗰本書咧，其中咧佢入邊有張圖表咧，咁你想我哋嗰個我而家已經顯示出嚟個圖片咧，就講咧係每一隻牙同埋邊一組器官嘅關聯。OK， 咁即係話咧，你邊隻牙壞咧，其實你會影響邊啲器官咁樣。咁呢個咧係好多年前啦，1999年呢本書已經講咗。咁即係好明顯咧，即係再早啲前啦，佢出得書嘅時候，即係研究完咗先至出書啦。係啦，都研究咗好耐噶啦。咁所以咧，當呢個牙醫咁樣講咧，即係我當然咧，我一早我都好認同，我亦都了解嘅。咁所以喺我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咧，我調理疾病嘅問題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睇埋個牙嗰方面嘅狀態。咁當然啦，我哋好多病人咧就因為牙痛啦，咁即係牙痛唔係淨係牙醫即刻搞到嘅。冇錯。咁有時牙周病咁點啊？咁牙周病痛嗰時候，牙醫都冇咩做得嘅，都要等你幫你俾啲抗生素、你止痛藥啊，等你平復咗之後咧，幫你杜牙根啊，或者又要去做啲小手術噶嘛。但係問題咧，嗰個牙醫咧，嗰個頭先我所提嘅，我亦都有其他嘅牙醫嗰啲書，咁當然唔係普通一般嘅傳統牙醫嚇，即係佢哋觀點咧係比較另類啦，可以話咧係即係有少少與眾不同嘅想法啦。咁其中我記得咧有一個牙醫就講咧，其實好多嘅問題咧都係因為牙科嘅處理得唔好。總而言之，蛀牙用嗰啲汞用水銀，咁當然啦，我而家知道呢個係劇毒嚟噶啦嘛。冇錯，一早就唔應該用呢種嘅補牙嘅物料嘅。咁當然啦，而家咧就有啲國家咧就好似喺加州啊、歐洲國家唔准用汞，唔准用水銀即係唔准用水銀合金嚟到補牙，一定要用啲其他嘅啲嗰啲物質去補牙。咁即係其實大家咧好多時候咧都改，雖然咧佢哋唔敢公開承認，因為始終咧好大問題嘅。因為俾你汞受害嘅人咧，可能會反轉頭告你即係點解你當時你落呢啲嘢落去即係你冇做好足夠嘅研究咩？所以咧，你用牙科嗰個專業去承認佢做錯咗，你唔使指，佢唔會講嘅。佢總之咧就慢慢地佢唔再用就算噶啦。OK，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因為我哋補牙嘅物質唔好啦，咁同埋嗰個我記得好多年前啦，幾十年前噶啦。咁我哋睇過一啲牙醫嘅書講咧。咁其實咧，你嘅牙齒嘅問題咧，你唔論點樣醫好，即係唔論你點樣去保護啊，其實最終嚟講咧，最後你都冇晒牙嘅，你個收場都係冇晒牙嘅。你去睇佢，你唔睇佢都係一樣嘅啫，最終你都冇晒牙嘅。咁好多時候咧，你會睇到咧，我初有啲牙即係蛀咗，咁咪去補啦。早年用嗰啲水銀啦，咁啊比較襟啲啦。咁但係你知道咧，補完咗之後佢會甩嘅，甩咗之後你又再補，咁咪轉大啲窿咯，係咪又再去補？補到咁上下咧，就入邊咧即係牙根有問題啦，就杜牙根啦，係咪？佢又杜咗一輪牙根之後咧，又挨咗一陣間咧，咁慢慢地咧牙周病出現啦。OK， 嚴重啲牙周病咧，就牙咧就鬆甩啦。咁跟住咧就冇咗隻牙。咁早年咧仲要用假牙啦，咁而家好彩啦，可以種牙啦，可以種牙嘅方法啦。咁比較上咧就即係舒服啲啦嚇，因為嗰啲牙套啊、牙嗰啲係其實都真係好辛苦嘅。有時都未必有效嘅，有時有啲人牙完全冇晒，咁你點套咧？冇得套噶啦。咁但係好彩咧，而家有種牙方法，但係嗰個情況就係咁咧。其實你唔論你做乜嘢都好啦，你最終你啲牙都係冇晒。係。咁所以喺我哋嘅角度嚟睇咧，即係牙齒嘅問題咧，唔係只係要靠牙醫嘅方法。我一定有好多其他嘅方法咧，係保護個牙嘅本質嘅健康嘅。係。OK 嗱，咁當然啦，任何嘅身體所有嘅部分咧，包括牙咧，嗰個主要嗰個物料嚇，即係令到我哋長牙啊、生牙嗰啲，主要係啲營養啊。
係，即係身體係100%營養做，所以我成日同嗰啲病人解釋咧，佢話其實咧，我哋醫病嘅工具咧，其實最主要最基礎嘅工具應該係營養，超級營養。因為但係而家啲人嘅食物裏邊咧，其實咧食物係好豐富，但係咧我哋嘅製造過程啊、包裝布嘅過程咧，係令到食物嘅好多基本營養係冇晒，同埋我哋嘅土壤咧，應該用好多啲化肥咧，係令到好貧乏，好多嗰啲微元素都冇晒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唔係話我哋係我哋有得食嘅，係食得飽嘅，但係咧係我哋嘅營養係唔夠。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好多嘅病咧都係因為咧係長期嘅營養不足嘅。嚟到慢慢嘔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成日好強調咧，身體咧係食物做出嚟嘅，所以醫病咧其實最主要工具一定咧係首先咧就用食物。咁但係而家你知道啦，而家大部分人咧有乜事咧，就睇一般我哋所謂傳統嗰啲主流西醫嗰啲啦。咁主流西醫用嘅咩方法咧？佢用一啲我哋叫做專利嘅藥物patent 嘅藥物。咁好啦，咁你要了解咧，成日所有嘅專利藥物咧，佢一定要符合一個規矩、一個原則。個原則就話咧，呢啲物質咧係唔能夠天然嘅，即係佢唔能夠喺自然界存在嘅，自然存在，佢唔可能嘅。咁好簡單嘅啫，原因。如果唔係你將嗰啲自然界嗰啲物質俾你專利咗，咁其他人唔可以用，喺地球上嘅人類唔可以用，一定要俾啲專利費你，咁所以唔可能嘅事。咁即係其實所有西醫所用嘅藥物咧，一定咧係一種自然界從來冇出現過嘅物質嚟嘅。咁喺我哋醫學上咧，我哋叫做呢種叫做 xenobiotic， 係生命嘅異物，係 OK， 生命嘅異物嚟嘅。好啦，咁我淨係用常理同我啲病人分析咧，你諗下有乜可能咧，用一種物質咧係自然界從來冇出現過嘅嘢入你嘅身體咧，係會令你健康起嚟嚇，係冇可能嘅。咁但係有啲人會講佢唔係喎，佢確實係有效果嘅。係咪？佢唔會話一啲效果都冇嘅。咁其實呢種效果咧，係從嗰啲咁樣嘅非自然嘅物質嘅化學物質走出嚟咧。其實佢一種我哋講一種叫做副作用。其實如果佢一種作用咧，嗰種副作用咧係令到你嘅血壓跌嘅，咁咪血壓藥咯。如果佢嗰種毒嘅作用係毒到你咧係體溫跌嘅，咁咪退燒藥咯。佢種毒物咧毒到你嗰個麻醉你嘅神經，你唔識痛嘅，咁咪止痛藥咯。如果佢種毒到你咧，成個人咧就失咗知覺嘅，咁咪麻醉藥咯。其實呢啲全部都係種毒嘅作用，只不過你可以利用佢去做 ，OK。咁但係咧，即係呢啲嘢，你係當然可以用，譬如喺開刀嘅時候啦。咁你會開刀啊，你用呢啲止痛啊、麻醉啊，咁你將我進行幾個小時嘅開刀啦，咁但係唔可以長用噶嘛。咁所以你會了解到咧，其實現時所有人即係大部分人都用嗰啲西藥啊，對於啲慢性病，即係慢性病意思即係佢自己唔會自動好嘅。其實大部分嘅病都係啦，80%文明地方人嘅病都係屬於慢性病，高血壓啊、糖尿啊、精神病啊、風濕啊、類風濕啊嗰啲，同埋種種形形色色嗰啲，其實都係屬於慢性病。即係佢自己身體唔會自己自動好嘅。喺呢種咁樣嘅80%嘅慢性病裏邊咧，其實冇一個人咧食西藥咧係結果呢個病係醫翻好。點解咧？因為係唔可能醫翻好嘅。你唔可能用一種物質，一種物質係自然界從來冇出現過嘅。唔係你身體一部分嘅，有冇可能由你身體令你身體重建翻健康係不可能嘅事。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家好多唔係好明白嘅。好啦，咁講翻嗰個牙齒方面咧，咁其實咧好多問題咧都係因為牙齒處理得唔好。即係你就算你點樣去牙醫點樣幫你去洗牙啊、補牙啊、杜牙根啊，跟住就去醫牙瘡啊，咁最終你都甩咗噶啦。OK， 咁所以喺我哋嘅處理病人嘅問題咧，尤其好多啲癌症病人咧，我哋好多時候都睇佢個牙齒嘅狀態。咁我有好多嘢可以做。咁而家最緊要嗰個核心咧，就唔係但係蛀牙，因為蛀牙當然啦，如果真係少少蛀咗，你冇辦法，你都係用補牙嘅方法去處理咗佢啦。雖然有同類療法療劑可以處理蛀牙嘅，咁但係咧，我哋當時咧都唔會好多病人會揾我哋嘅，因為有啲蛀牙，通常咧補下算啦咁樣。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就出現牙周病。冇錯。好啦，咁相信咧喺自然醫療嘅領域裏邊咧，大家都聽過好多人咧就講油拔啦 ，OK， 即係啷油啦，咁呢個都好多10年噶啦，好多人識用不同嘅油去啷油啦。咁個目的咧都係企圖啦
喺牙周嗰啲毒素咧，將佢拔出嚟啦，咁即係咁諗啦。咁但係到底嘅真正嘅效果咧，其實都係唔係好清晰嘅。好啦，咁我自己最後咧，我就開始就慢慢地咧，除咗用油之後咧，我最後尾開始用一種碳粉。係。嗱，碳粉咧，我哋咧，嗱，你知道咧，所有嘅人咧，有中毒嘅情況，我通常攞碳粉去洗胃，去清洗嘅。嗰啲毒氣嗰啲面罩係咪都係用碳粉嘅？即係碳粉可以吸呢啲咁嘅毒氣啦嚇。咁所以咧，碳粉咧係一個喺傳統上咧排毒嘅功能好好嘅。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建議啲病人咧喺我哋健康店咧就買一啲特別肥嗰啲牙刷，大細隻嘅。咁大細人都有嘅，加嗰個碳粉，嚟到刷牙同埋按摩牙肉。咁當然啦，如果你牙齒咧，肯定碳粉咧可以幫你即係潔白牙齒，可以整啲牙齒係潔白嘅。但其實最緊要我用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背後咧，佢係幫你處理嗰個入邊嘅毒素。咁所以不斷咁用呢個嘅碳粉肥嘅牙刷去刷牙、按摩牙肉。因為我哋最近咧我就行呢條路嘅。好啦，咁仲有一個工具咧，我都用係叫啲病人去用嘅咧，就係我哋用嗰種紅光。我有一種特別嘅紅光嘅機。一支棒仔嘅，咁我哋除咗我哋一般嘅可以用喺醫嗰啲口腔問題啊、飛滋啊、嗰啲唇瘡啊呢啲問題啦，其實咧亦都仲喺嗰啲鼻息肉啊、鼻敏感啦，可以用咧。咁我都係用喺啲病人咧，就平時咧就係醫嗰啲牙瘡。OK， 即係你出去牙周病、牙瘡咧，你試下咧加埋呢個紅光。咁當然啦，除咗呢啲嘅簡單嘅方法啦，我哋仲有咧，我都係用同類療法嘅療劑。即係用一個針對性啱嘅療劑咧，其實好多牙周嘅問題啊、牙齒嘅問題咧，都可以咧係可以處理得到嘅。咁希望咧呢個唔係淨係你處理牙痛嘅問題，唔係淨係處理牙周病嘅問題嘅處理咧，係佢潛在嘅危險。咁所以咧少少嘅有牙周嗰個健康咧係好緊要嘅。即係唔係只係我要靠牙醫幫你開刀去清洗嘅。因為嗰啲其實都唔得嘅，啲菌都清唔到噶啦。咁我都係用我哋頭先所講幾種方法咧，可以處理呢啲嘅問題。咁即係當然咧，而家如果我哋遇到一啲係癌症，就所講啦，癌症啊、老人痴呆症啊、原發病咧，其實咧，我哋喺我哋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咧，我哋咧係好緊張、好着重咧，都係睇下佢嘅牙齒嗰方面有啲咩嘢可以做。OK， 係啦，咁啊多謝袁醫生同我哋今日嗰個嘅分享啦。咁再重提翻咧，我哋已經10幾年前佢提出過嘅呢個嘅牙齒對於我哋身體整體個健康嗰個關聯性啊，嗰個重要性啊，咁啊同埋點樣咧去照顧到我哋係達到一個預防嗰個嘅功效出到嚟。咁希望大家即係可以有一個咧真係健康快樂嘅人生啊，啲係咁同埋咧，基本上我哋牙齒，我哋需要咀嚼，我哋需要食物，我哋需要營養，都係需要個牙齒嗰個去食到嘢啊，先至係有一個嘅愉快嘅人生嘅。咁多謝袁醫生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阿袁醫生做一個預約會診。電話號碼係25773798。如果想查詢翻我哋頭先阿袁醫生提及嘅健康產品咧，可以聯絡綠創意健康店，電話號碼係288-24848。海外嘅聽眾亦可以透過嗰個視頻，可以同阿袁醫生預約個網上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或者 WhatsApp 嘅電話64642713。想重溫翻我哋嘅節目，可以上翻我哋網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尋自然療法與你，就可以聽翻我哋嘅節目噶啦。記得幫我哋分享出去，同埋點讚我哋嘅節目，等到你嘅身邊嘅屋企人朋友咧都可以咧享受到健康快嘅人生。唔該晒袁醫生，拜拜。多謝大家收聽，拜拜。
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腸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3w.naturalhealing.com.hk。